Hello, people, and welcome to another episode of Random Rambling. Yeah, hi. So, but let's hope you don't get to see me sweating like that soon. And today's video is going to be in Cantonese because the stuff I'm gonna talk about is more closely related to Hong Kong, maybe. Yeah, you'll see. But still, you get to decide which language I'm going to use in the next episode. So, comment down below if you want me to speak in either Cantonese, English, Korean, or Mandarin in the next episode. Or else, I don't know. Maybe I'll just, I don't know. So let's change the channel into Cantonese. 咁今日要講啲乜嘢呢？其實今日嘅話題，今日嘅 topic 就唔係一樣咁 funny 有趣嘅嘢啦。其實都幾嚴肅嘅。咁就係有關大概呢一個8月嘅颱風嘅嘢啦。最近如果你有睇新聞嘅話呢，你都知道呢一個8月非常之多天災啦，尤其是係颱風，咁甚至颶風啦。而家喺美國嘅嗰個係颶風，颶風係比颱風更加勁嘅，所以係啦，所以有個勁啲嘅名啦。咁喺最近喺香港啦，或者廣泛啲嚟講，就係中國嘅東南方呢一邊咧，就有接連2個颱風。其實計埋下個星期日嚟緊嗰個，即係9月3號將會嚟嗰一個咧，已經係2個星期裡面第3個颱風㗎啦。之前發生咗即係打咗嗰2個就係天鴿同埋帕卡，係我哋有一個自己改嘅中文名嘅，咁唔知點解叫天鴿啦，係飛嗰隻鴿。anyway 啦，嗰樣嘢唔緊要啦。咁呢2個颱風都係非常之犀利嘅，有啲喺外國嘅朋友都有問下，咦香港打風喎，咁我有冇事咧？我冇事，我非常之好，哈哈。咁好彩啦，其實喺呢2個颱風期間，香港都冇乜嘢大事發生咗，即係冇人因為颱風而受嚴重嘅傷啦，亦都冇人因為颱風而死啦。咁所以係好彩嘅，因為呢2個颱風咧都唔係正面咁樣吹襲到香港。即係喺香港旁邊擦過咗，所以好彩啦。咁雖然我哋係大風大雨，但係冇人命傷亡，係好事嚟嘅。咁但係喺香港旁邊嘅澳門就唔同啦，尤其是係第1個颱風，即係大概個幾星期之前嘅天鴿就正面打咗去澳門嗰度啦。咁有好多個停車場係即係 basement 嗰啲咩地庫停車場就浸晒，然之後因為呢一樣嘢死咗，好似死咗10個人嘅。咁當然係一件好不幸嘅事啦。咁而家都唔係，我覺得已經唔再係追究責任嘅問題啦，只係希望事情快啲過去啦。咁唔好再有唔好嘅事發生啦。咁當然而家喺美國德州嗰個中文譯名叫哈維啊，係嗰一個颶風就更加犀利啦。咁如果你係而家喺美國即係德州附近嘅地方咧，咁就 stay safe 啦 ，stay alert 啦。我其實都唔知道可以講啲乜嘢，總之係啦。咁我都希望佢快啲過去啦，美國嗰個風度。
始終天災實在太得人驚，大自然係太恐怖啦。講起大自然好恐怖，其實香港係好少有機會經歷到呢一樣嘢嘅。對上一次香港面對好大嘅颱風，造成好大嘅破壞，已經係幾十年前嘅事。咁冇記錯嗰個颱風叫做溫黛，我都唔知，好似係60-70年代嘅事嚟嘅。所以當時嘅香港仲唔係而家咁樣高樓大廈，仲係好多小木屋嘅，所以木屋係抵受唔住吹襲嘅。如果你有睇3隻小豬嘅話，大風啲係吹得冧嘅。但係總的來說，香港其實係一個地理位置非常之好嘅地方嚟嘅。雖然你喺世界嘅地圖係連一粒鼻屎都大過香港啦，但係如果你 zoom in 去睇咧，香港嘅地理位置大概係一個凹咗入去嘅位嚟嘅。所有颱風啊之類嘅天災咧，係會由旁邊嘅地方擋咗，例如台灣啦、廣州啦。甚至乎係日本啊之類。另外香港亦都冇地震，香港唔喺地震帶上面啦，所以對香港人嚟講，generally 天災係一個好遙遠嘅概念嚟嘅。咁變相有好多香港人都唔係好明白打風究竟實際上有幾恐怖。我哋可以話係一個好幸福嘅叫做咩啊 privilege 啦，我唔知中文係乜嘢。就係香港人每到打風，第一樣最關心嘅事就係有冇假期。咁喺香港咧就分咗唔同級數嘅颱風，咁我相信好多地方都有做呢一樣嘢啦。咁喺香港咧就係分1號、3號、5號，好少用啊5號，不過8號、9號、10號，咁9號都好少用，通常就係1、3、8、10用得最多嘅。1號同3號基本上係唔會對日常生活造成任何影響嘅，除咗幼稚園。幼稚園就3號風球停課，係啦，風球幾多號風球啦？我哋叫做當到8號風球嘅時候，基本上學校啊、公共設施啊之類嘅都會停㗎啦。火車、地鐵呢啲、巴士、船呢啲都係有限度服務啦，有啲會有，有啲會冇。當然船就肯定冇㗎啦。咁到咗10號風球咧，基本上就係乜嘢都冇嘅。當然10號風球你都唔會行出街啦，但係對香港人嚟講，10號風球嘅威力係唔足以令佢哋留喺屋企。有啲人係唔知點解好鍾意走出街睇海浪嘅，係啦。咁嗰啲人自己唔要命，我只能夠咁樣講。啱啱講到8號風球、10號風球係嚴重嘅事情啦，所有社會設施開始停頓，咁換言之即係有假放啦。咁對於香港人嚟講咧，最關心嗰樣嘢就係有假放啦，其次就係股市，冇人返工，自然股市就唔會開啦。大部分啦，當然唔係全部香港人係咁啦，但係普遍呢個社會着重嘅點就係呢一樣東西上面，聽落好似係幾膚淺嘅。而家諗翻起，我諗呢個都係啦。我之前講過係一種幸福嚟嘅，對於我哋嚟講。當然啦，呢個擁有呢一樣嘅 privilege 唔代表我哋唔需要學習。其實係香港人係好需要學習，認真去面對大自然嘅災難之類嘅東西。點樣都好啦，總之如果你身處嘅地方咧，成日都有自然災害啊呢一類嘅災難發生嘅話咧，記得好好地咁保護自己啦，即係睇多啲，我唔知睇多啲 Bear Grylls 咯，佢好似有教防災嘅東西。
同埋係咯，學習多啲自保嘅知識啦。如果好彩你身處嘅地方同香港一樣，好少天災嘅，但係當有天災發生嘅時候，都千祈唔好貪得意周圍走啦，因為危險嘅地方係真係好危險，好廢話添。咁我諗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記住 stay safe, stay alert 係一個好老土嘅口號。非常之感謝非常之感謝你睇呢一條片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用，你可能再知諸如此類咧，俾個 like 佢啦。如果你想睇更加多呢一類型嘅唔知噏緊乜嘢嘅片啦，又或者係廣東話教學同埋畫畫time lapse 嘅話咧，subscribe 你呢個 channel 啦。咁我哋下次見啦，拜拜。